你哋今日叫佢上嚟。嗱，阿 Eric 啊，大家冇嘈，大家冇嘈。嗱，我話俾你聽，我諗到一個公正、公平嘅方式去解決呢件事啊。因為話俾你聽咧，嗱，小圓呢個直播間上嚟2年幾3年咯。咁其實咧，我見過咁多人，其實都係最毒係你，因為你咬人屎忽。嗱，我同你講咧，呢件事咧平息個風波最好嘅解決方法咧，就係即係你用翻你隻狗去咬翻你屎忽，一人一啖，咁啊公平啦。我勸呢個靚仔算數啦。唔係你依家你呢個靚女，你係同我講緊嘢㗎？梗係啦，你傻更更嘅，你真係我咬你屎忽啊！我咬你屎忽做咩？你咬我屎忽，你食屎啊！你我咬你屎忽，我乾脆舐你隻膀好過啦！咬你屎忽，你真係傻㗎！我又唔係狗，順德公你個50路啊！你個死順德公，你咁毒，你話你咬我屎忽，你要有機會。你自己正話我衰格話我咬你屎忽吧，我冇點解咬你屎忽嘅咩？你咁樣嚟扭曲事實，你真係我毒鬼死你啊你！好變態！你嘅死順德公，你咁毒係咪啊？上嚟直播間最毒嗰個就係你噶啦！你咬人屎忽咁話，你咬人屎忽你就話死過嚟話咬我屎忽。喺直播間，同一個事件嘅人牽涉到2、3個女士。我話俾你知，佢死唔認啦！我話俾你知，佢死唔認咧。你嘅心痛又叫佢食藥，跟住又俾狗咬，你真係全網最出名係你啊！哎呀，我有上呢家，我成個人都懵成成，我都唔知你哋喺度講緊咩，究竟係咩意思？你哋係有邊個想溝我嘅，你就直接講咯，係咪先？我話俾你聽咧，依家已經人哋有證據啦，因為咧嗰個女人咧個手上面人哋都打過個俾你啦，都驗證咗係你啦，所以依家平息呢個風波，你聽我講啦，順德公，你聽我講。你而家咧叫人哋個老公派隻狗去咬翻你屎忽，呢條數平咗佢噶啦。我屌！我同你講啊，我唔知你哋喺度噏緊啲咩嘢㗎。呢條數點樣平啦？嗱，大家都係有怨氣嘅，咁你話點樣平呢條數啊？係咪先？點關我事？拼咩數啫？佢有我嘅電話號碼，好正常啫。大把靚女有我嘅電話號碼啦，你手機電話號碼，你唔見我有？冇可能。佢哋攞任何人嘅電話號碼嚟講係你噶嘛？連咁屈你食死貓？喂，阿小月，如果依家咧好似以前咁樣嘅話，你呢條新聞早就上咗熱搜啦，話俾你聽啊！你講啊，靚仔，你講啊，你乜嘢？到底係咪呢個女人？到底係咪啊個男人？係咪呢個男人同我老婆練過上嚟啊？真係好似噶，但係我老婆又唔認。喂，係仔你自己係唔係你自己唔知咩？你問人哋話係唔係喎？啊，真係我都未見過你咁鳩冇用嘅男人嚟嘅，真係。可能有啲誤會，即係老婆。絕對係係誤會咧，唔係有啲係100%誤會。你快啲同我道歉先啊！我同你講啊，我都希望係誤會啊。你有咩證據話我咬你老婆嘅屎忽啫？我嗰陣時俾人話鳩齊講啊！咁你依家傾嚟傾去，咁人哋一搵個老婆同你一對面一對質，你都可以話唔係噶啦。咁佢有本事咪搵佢老婆上嚟咯？我點知邊個係佢老婆啊？真係啊你係佢老婆啊？小燕姐姐，你好啊。嗱，我順德講啊，你忘記咗佢嘅老婆去過呢個別墅噶。嗱，我咁講，等我講句得唔得啫？咁如果我話有，咁你會唔會話鳩齊我啊？嗱，我話就係個靚仔練過上你啦，靚仔。喂啊，靚仔，你老婆嗰度啊個賬戶嗰度有入賬㗎，咁啊順德公又唔認嘅情況下咧，咁你可以睇睇個賬戶㗎嘛，佢幾筆錢入嚟㗎嘛，啱唔啱啊？即係啱先我就係想講呢個問題，呢個先係重點嚟㗎。你順德公你又唔認，即係大家鄉里嚟計咧，我都唔爭你啊！
你咁樣講咧，後尾呢個咁啊，順德公又話佢啊，我好大方嘅，周街派利是嘅，我中意派俾佢使嘅咁樣噶啦。咁你嗰筆帳有乜理由咁啱啊？佢入過3筆帳嘛，係咪啊？一個10萬，一個5萬，一個2萬咬屎忽嗰度嘛，啱唔啱啊？一針姐姐，你哋喺度講咩啫？咩有屎忽？咩5萬、2萬、10萬咁，同我有咩關係啫？同你冇關係，但係你查一查個帳就知啦。叫個老婆，叫阿哥哥個老婆俾個帳戶嚟查一查咪知咯。咁都有本事咪佢自己去查咯。咁你叫佢查咪查咯，查叫我咪叫你啊！我叫阿個哥哥，我咪同你講話。唔係我嘅意思就係話，我咪同你講話。哎呀，你冇咁咩先得㗎？你心虛你啊！你冇心虛先得㗎。我冇心虛啊！我有到面，我都話我咁識得佢老婆吧，仲話我係喎。我家陣就係當你洗脫你嘅冤屈啊，知唔知啫？你俾人冤枉㗎嘛，我知話，所以我就係叫阿梗係啦，100%俾人冤枉啦。正話有個佢靚女走咗啦，佢話我咬佢屎忽阿個佢走咗啦。唉，真係個個話我咬佢屎忽。咬翻你屎忽條數平咗佢就算啦，你又唔制。咁你先邊個屎忽我咬啖先啊？你食屎啊你啊！你咬我屎忽喎你！你有病啊！你夠晒變態啊！你咬我屎忽你都夠膽諗你啊！咁未喂，買得啦喎咁誒！阿香你，喂你聽我講句啊！即係你咧出嚟，你同你講你成日喺度諗你咬我屎忽啊！話俾人聽。你唔好成日諗壞你個死人佬啊！咬我屎忽話俾你聽，你查林，你解釋下你嗰啲錢啊點解要打入人哋嘅帳戶啦？諗住過嚟咬我屎忽。你查唔查得到㗎？靚仔，你查唔查得到咧？你老婆咧有幾多錢啊之類嘅？你可唔可以叫你老婆睇睇個帳目啫？係。你查得到你老婆有幾多錢嘅？我查唔到啊！我都係偷偷，上次都係偷偷咁。你攞佢台手機一查個微信轉帳記錄就知啦，靚仔！你想坐實呢樣嘢，你一味講你又冇證據，人哋又唔認，你要攞到俾手機我查㗎。依家但係單係又鬧到。阿哥哥，你哋聽我落去。嗱哥哥，我話唔係我靚仔，我話俾你知，阿靚仔嗱。我哋呢一個嗱，我又唔能夠確定咧，你個老婆咧同阿順德公有冇練過上嚟嘅？咁咧你就咁樣好唔好？我今日都講順德話啦，比如講得多。呢個直播間咧有錄屏嘅，你等下咧你自己錄咗屏，錄咗佢人哋錄咗屏之後咧，你攞你個老婆把聲音對比你今日咧呢個順德公練上嚟嘅聲音，如果係咧，咁其實都證明唔到佢係個順德公嘅。你最好就練埋你老婆上嚟。對質下，咁到時再睇睇。我啲唔明你哋成班人有冇腦嘅？有我電話號碼就證明我同佢有腦。依家阿小婉佢有我電話號碼啦，咁我係咪同阿小婉有腦啊？唉，真係你啲人就亂咁講嘢。嗱，我同你講啊，小婉嚇，小婉，你依家有我電話號碼啦，你唔好將我電話號碼逼正話個靚女啊，即係話我咬佢屎忽啦佢啊！等一陣間佢又話我咬佢屎忽噶啦，真係。靚姐姐，你好啊，梅生。你可唔可以幫我打電話俾我老婆問下？但係如果萬一又唔係嘅話，咁又點算啊？嗱，我同你講啦，我都同你講啦，哥哥，你既然證實得到上嚟啦，咁呢個電話咧咁啱得咁巧咧，你又打得通阿順德公啦。咁證明啲乜嘢啊？證明啲乜嘢啊？咁你聽唔聽得明嘅啫？證明你哋都係有。講啊，無言啊！證明乜嘢啊？證明乜嘢咁鳩頓嘅？我講下你又唔信啊？證明乜嘢啊？證明關我事咯？證明咩嘢啊？證明你哋肯定係有一路咯。證明你兩個屌鳩你啊！你隻契弟，你有冇證據先？你唔好就係淨係得把口講話，證明有路。我走啦，好嘈啊，係走啦。嗱，我話俾你知啊，阿順德公，我話俾你知，
你而家坐實咗噶啦，唔係講笑嘅，真係嘅，千里尋他即係眾里尋他千百度。喺呢個直播間嗰度，我咁樣我都可以打通你嘅電話噶，順德公。咁你話你話有冇咁啱得咁巧啊？做戲都冇做得咁真啊！阿順德公，我冇理由冇啦啦查你噶，你都冇匿名連咪，咁我啊可以查到你啫。但係你一直匿名連咪，我咁啱得咁巧，我又查到你嘅電話。咁你話啦，你有乜理由啊？你個世界上咁細，你又連上嚟啦。本來咧，你已經係暫告一段落噶啦，你又連咗上嚟啦。嗱，你點樣揾到我嘅電話號碼？你哋好細嘅，我話俾你知。你而家一嚟，我啲老公都知道啊，自己個老婆俾隻狗咬親，係點樣去咬親嘅咧？本來呢係咪先？本來係點樣咬親嘅？你老婆點講噶？阿靚仔，本來你老婆點講噶？佢死唔認啊，唔認啊！佢死唔認係咪？咁佢死唔認，咁你又知道佢俾狗咬？順德公隻狗啊，咬咗佢啊，咬咗屁屁啊！吓？咁兩公婆喺一齊，肯定會冇介意睇到噶啦。嗱，佢就我話俾你知啊，佢自己唔認啫。咁如果係咁樣嘅，嗱，我話俾你知，你老婆已經着實咗99%噶啦，我同你講，仲有1%嘅你連上嚟，然之後去對，你問問你個老婆願唔願意？願意嘅就連佢上嚟，唔願意嘅就算鳩撚柒數。咁然之後咧，如果佢影啦，佢俾阿順德公個隻狗公咬過啦，咁你點？我問你，你能唔能夠接受？我唔知點算啊！有啲話點算㗎？咁你有錢嘅，你咪娶過另外一個老婆咯。咁你冇錢嘅，咁你咪將就咯。咁你能夠點算啊？你睇下佢能唔能夠改邪歸正咯？唔係，嗱，呢個問題咧，我哋就傾咗成個鐘啦。嗱，呢個順德公，我同你講啦，咁你咬咗人哋一啖，你真係唔啱；你咬人哋屎忽一啖，真係唔啱。呢條數一定要去平嘅。平咧，唯一嘅途徑就係人哋派隻狗咬翻你屎忽，咁啊大家條氣都順啦。我勸掂呢個靚仔。你就閪波，你真係成日話我咬佢老婆個屎忽個，我幾時有咬過佢老婆個屎忽咧？話俾你聽啊！喂，你咁屈我吧？佢點屈我哋？我係興噶啦，嬲噶啦，係咪先？你成日屈我話我咬佢老婆。大公，你次次練上嚟，你都話唔係你嘅，我話俾你知。呢個聲順德公呢，我聽得好耐啦。我先上嚟嘅行義啫，阿小遠，你聽我講，順德公，如果你係咬過，你就嗌隻狗咬翻你自己算咯。係啦，嗱，都係呢個城東醒目仔啊！你諗人哋戴個紅色嘅頭盔，特別醒目嘅。呢個哥哥你話呢條數點樣平咧？冇辦法平得喐㗎，呢條數肯定要平。點樣平得喐咧？就係唯有咧，你咬人哋一啖，人哋咬翻你一啖，咁啊去到呢個道理，去到邊度都講得通。呢個唔係話咬嚟咬去嘅問題，係呢個女人，你願唔願意接受呢個女人？呢已經證明咗咧，順德公咧同呢個女人咧有啲。依家就係咬嚟咬去嘅問題，依家就係咬嚟咬去嘅問題。佢咬你一啖，你咬翻一啖，咪平咗條數咯。唔係話咬嚟咬去。平咗都再計。依家就係睇你老婆點諗啦，阿後生仔啊，阿哥哥。而家睇你老婆佢唔肯上嚟啊！你老婆，如果你老婆咧，而家改邪歸正啦，從良同你喺翻埋一齊，你制唔制？佢如果願意改咧，願意從良，佢如果願意改嘅話咧，我會原諒佢一次啊，為咗啲細佬啊嘛。靚仔，嗱，你聽我講啊，你肯定係誤會你老婆噶啦，同埋咧你就冤枉喺我嘅，誤會喺我嘅。嗱，我呢個人咧就唔係話咁計較嘅，我係最後一次同你講，我根本係唔識得你老婆，更加係冇咬過你老婆個屎忽。你最好咧就翻去同你自己個老婆咧好好咁道個歉，買扎花咧氹下佢。咁算數啦，唔好搞咁多嘢。我同你講，咪一陣間你個老婆你咪喺度，我同你講，講聽啊，你唔好俾我再睇到個老婆幫你打電話啊！順德公，連個新抱都乜嘢咯，冇講咯。其實嚟講真係，唉，唔好意思，我落線啦。嗱，你睇下人哋城東講嗰都睇唔過眼啦。
你睇唔睇？阿小月嗱，佢冇咩嘢，我誒落去啦，我唔灰你哋傻啦嚇嗱，無端端嚟拉我上嚟屈我又冇證據，係咪先？你有證據你攞出嚟你聽我啦。講啦，如果你咩㗎啦，話你一陣間睇下呢段錄屏咧，下邊咧有人講，即係公屏上面有人講話你嘅 file 好花嘅，你係人哋條村嘅，人哋認到你把聲出嚟啦。你依家嚇我呀！花到不得了啊！你嗰度都你正話我話我屌你屎忽啦！你成班人都喺度亂個噏嘢嘅，無中生有，真係嘅。邊個係我村啊？邊個認得我呀？咁搭啤！你一陣間咧，你拆翻你睇翻呢個錄屏咧，睇下人哋邊個識得你嘅，睇評論喎，睇公。好多順德嘅人咧，佢會認得出你把聲嘅，化灰認得你啦，好容易認嘅咋你啲聲。我話俾你知，你嗰把聲咧已經串到咧，串過抖音網咧都識得你。我話俾你知，順德公，你仲唔認你嘅？我自己都打過突嘅，話俾你知個靚仔話搵個老婆個電話，然之後再打翻俾你。你連新抱都搞埋，你個新抱個肚都係你嘅，你諗下，你可以個 file 花成咁樣嘅。咁呢個我呢個係咪啊？阿順德公係咪你？係咪個新寶記買過嘅都係你嘅？大佬啊，順德人講嘢都係咁嘅語氣、咁嘅口音噶啦，你哋係認錯人啦吧？我根本都唔知你哋講邊個。話俾你聽，仲鳩屎燈咁樣先喎，惡屎燈咁樣先喎。你無端端話我屌你個屎忽吧？咁你話我嬲唔嬲啦？梗係惡啦，係咪先？無端端話我屌你個屎忽喎！你聾噶，我幾時有話你咬我屎忽啊？我話你咬人哋屎忽啊！你咬我屎忽，話俾你聽，用刀吉死你嘅，咬我屎忽。因為咧佢係佢比較容易認嘅，佢把聲，佢一連上嚟咧，全部人咧都知道，我都認到佢把聲啦。一講喂，我已經知道嗰個係佢啦，唔使第二個都知道係佢啦。唔係啊，阿小月，你同我講句老實說話啦。乜嘢啊？阿小月，係你今日叫我上嚟，其實係咪一個靚女佢想溝我啫？佢點解即係又話一打電話認得我把聲？佢係咪對我有意思啊？係啊，對你有意思啊，對住一個死老坑有意思啊！你慳啲啊你啊！我話俾你知，順德公唔係，我話俾你知，順德公你一個月俾3000蚊俾人哋係嘛？仲要用個狗去咬人哋，看住你嗰啲嘢，俾3000蚊俾人哋，你真係當我乞衣啊你！更何況我都唔會做呢啲嘢咧。嗱，我話俾你聽，你有別墅。咪生咗癌啊你！食屎啊你！死順德公！嗱，順德公，我唔講你咁多啦，順德公你自己好自為之啊！因為咧，你香港人都識得你啊，順德公，你下次咧，我下次約你好唔好？約你去拍電視劇。哎呀，你冇咩嘢，你唔好打電話俾我啦。最緊要唔好將我電話號碼 B 正話話我屌佢屎啊個靚女啊！我同你講啊，我費事佢一陣間嚟打電話俾我溝我又孖鳩翻啊！真係。我加你微信，我話俾你聽，你冤禮我，你死順德公，話俾你聽，真係報夢啊！話俾你聽，毒鬼死你啊！哎呀，我走啦，我唔得閒同你哋講啊！嗱，冇證冇據，唔好再揾我啦嚇，根本係唔關我事嘅，係咁啦。嗱，我話俾你知，佢唔認嘅，佢點樣佢都唔認啊！我同你講，你認唔認啦？佢個花又好花嘅，好多人識得佢嘅。你啱啱睇視頻啦，係佢咩嘅？佢唔認啊！佢唔認啊！佢冇計啊！你而家你話我夾硬屈佢認嘅話咧，佢又話我嘅喎。我同你講，但係事實上又係佢啊！咁人哋個老公連咗上嚟，你叫我點答人哋咧？喂，靚仔，呢個人哋老公喺咪喺度啊？有啊。算數啦。聽咗好耐啊。你又係講真嗰句，又冇證據，算數啦，就當唔係啦。算數啊，哥哥。我會揾到證據㗎。你揾到證據，我想問下你揾到證據又點樣先？睇後面咯，睇後面送辦咯。咩送辦係咩意思啊？睇下後面再睇情況怎樣，個老婆個態度係怎樣，再決定咗個處理呢件事啊嘛。呢個哥哥都心力交瘁啊！我同你講，你聽聽佢啊，我都唔夠膽打擊佢啊！我一聽到阿順德公嗰把聲嘅時候咧，我話俾你知，我想死嘅心都冇啊！我都冇諗過真係會係順德公。你一喂嗰一聲啊，我除咗佢呼吸聲未認到之外，佢其他講每一個字我都認到佢啊！
係好難受啊！我個心，我一聽到係佢就知道把鬼啦，係佢啊！原來呢個世界上咁細，真係好細。你嗱，我同你講啦，靚仔，你啲細路又細個，係咪啊？咁忍下啦，費事乜嘢啦？你查你斬得佢自己辛苦嘅啫，你又冇證據係咪先？係咯，忍忍啦。我依家真到好亂啊！小賢姐姐，我講咁多啦，我落去諗下啲啊，冷靜下啲啦。你冷靜下啦，可能你有啲乜嘢嘅話，你或者上嚟直播間開下玩笑都得咯。但嗱，我覺得未必係你老婆嘅，人哋佢都唔認啦，都唔係佢啊，可能啊。我都講咗你又冇未必係噶證據啊啦，我都講咗未必係噶啦。咁你嗱，我能夠點講啊？而家講咗係咪先？你一叫連咗上嚟，又聽到佢把聲，我都煩鳩死嘅。又無啦啦真係佢把聲喎，咁先抵死嘅喎。冇辦法。我依家心都係好亂啊！真係你唔好做傻事喎，喂！你唔好做傻事喎，你知唔知啊？你啲細路好細個嘅啫喎，你唔好做傻事喎。嗰啲又唔會啊！唉，咁咪得啦，係啊，千祈唔好做傻事啊嚇！傻事啊，哥哥，可能都係誤會嘅啫，可能真係誤會嘅啫。你講呢啲嘢係嘛？你俾啲心機去賺錢啦！啲錢唔好俾你老婆啊！啲錢唔好俾你老婆啊！你自己捉住啊！如果你覺得個心唔鋸嘅，你叫佢賠幾萬蚊俾你啦。我話俾你知，你賠咧，佢告你敲某詐嘅，唔得噶。唔係啊，我叫佢老婆賠俾佢老公啊。哦，我以為你叫阿順德公賠俾佢，仲死過。唔係啊，唔好理人哋話你敲詐噶，唔好搞嗰啲咁嘅樣。你叫你老婆賠翻幾萬蚊俾你就算啦。係啊，如果你一問佢俾咗你咧，你就當敲詐，佢屈你啊！我唔知佢喺唔喺我直播間嗰度聽啊。聽到未？所以我啱啱咪話咯，叫佢咬翻個屎忽都係講笑啫嘛。唉，好難嘅，你追究唔到嘅，你又冇證冇據，無啦啦咧又聽到佢把聲，哥哥我放你。喂，靚仔，我想問下你，如果你老婆賠翻幾萬蚊俾你，你嘅心入邊會唔會好受啲啊？點會啫？一日唔會啊！小賢姐姐冇講咁多啦，我真係好亂啊！我落低，慢慢等下送。搞到人哋喊先，真係難受喎。唉，放咗落啦。阿順德公好彩佢死唔認。係啊，佢認咗仲死啊，個心都赤埋。我話俾你知，呢個哥哥啊，唉，我房。呢個社會係咁樣嘅，好唔公平嘅。真係好純品嘅呢個男嘅，佢應該唔會做傻事嘅。你聽佢咁樣講說話，佢應該都唔會咩嘅。難受啊，難受啊！你食咗飯未啊？我未啊，我而家喺陽山。你去嗰度做咩啊？我而家參加一個小學嘅畢業典禮，晏啲。哦。所以。哦，咁你食飯先啦，我落嚟啦，我都要食飯啦。我都冇胃口。